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係好好醫療用品。今次咧，我哋就講下咧一啲電動輪椅充完電開唔到機，或者用家咧開唔到機嘅問題。咁我哋就攞呢一部 Carbon X 私家做個例子。咁譬如話，我哋先講充電先。咁我哋充電咧個正確做法咧就係將個充電器駁咗去牆邊，着咗燈先咁啦。咁佢譬如呢部機咁樣啦，佢綠色燈就係充滿電。咁我哋會駁落去咧控制器嗰度咧有個位咧係可以充電嘅，有3個窿嘅通常。咁我哋個充電器一邊就係3個針嘅話咧，就對翻3個窿。咁咧充緊電咧呢度係會變咗色嘅，譬如啱啱由綠色變咗藍色。咁係咪真係充滿電咧？我哋睇個充電器就 OK 啦。好多客人咧會問咧，我哋係咪應該睇呢一個充電個面板嘅？譬如我哋過嚟睇下，譬如呢部機咁樣啦，咁我哋充電嘅狀態嗰度打開去咧，佢呢個閃電啦，即係你哋一揀燈，即係跳翻上去。其實你會見到咧，啲控制器咧都會有一個狀態話俾你知，依家係充緊電。譬如呢一個係閃電，有啲會係走馬燈喺度數嘅狀態。咁係咪真係充滿電咧？我哋睇個充電器就最好噶啦。喺充緊電嘅時候咧，如果你見到嘅狀態咧，呢部車係唔喐得嘅。即使我呢個充電器係冇駁到牆都好啦，佢都係唔喐得嘅，因為駁住咗條線，所以個充電器攆住咗嘅時候，個控制器係唔會喐嘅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常見客人嘅問題，或者充電點樣充電，或者充咗電唔識喐個情況啦。咁第二個情況啦，譬如呢部機咁樣，有啲機咧係可以直接攞個電出嚟，或者喺個電嗰度咧會有個主開關嘅。咁譬如話，如果呢部機喺呢度係熄咗去0，喺個電池嘅開關嗰度係0，閂咗機嘅話咧，都係唔開得嘅。咁我哋要開翻。咁有啲機有呢啲設計，有啲機咧就冇嘅，咁直接係充電就攞嚟用啦。咁另外一啲常見開唔到機嘅問題啦，就係譬如話個控制器歪咗，即係隻手係咁樣歪咗嚟開機。咁你要見到咧會出唔同嘅錯誤，譬如呢一個控制器嘅形態就係 C2嘅錯誤啦，又或者咧啲線咧啲用家咧佢掹開咗。咁呢啲線咧就我哋直接駁得噶啦，唔好扭佢，即係唔好插咗佢之後咁樣扭佢，我哋係直接插咗落去。咁樣有好多時候啲用家解咗啲線啊，又唔記得駁翻啊，就開唔到機。咁呢個常見嘅問題就係話部車係手推模式，即係推得喐嘅時候推喐嘅去開機。咁一啲好啲嘅控制器咧，佢會知道依家係手動模式，佢就唔俾你喐嘅，因為擔心你行下一放手咧，佢鎖唔停車。咁你都見到依家係唔喐得，就係因為依家喺手推模式，我哋推得喐，咁所以佢係唔喐得。咁呢啲係啲常見問題。總括嚟講就係充電嘅時候，我哋要掹開個充電線，佢就會行得翻噶啦。充電嘅時候係咪滿電，我哋睇個充電器。咁亦都檢查一啲線啦，佢係咪有撞到或者係接駁正常啦。如果個電動輪椅係有個主開關，就喺着嘅狀態啦。仲有個摩打嗰度係咪手動模式啦，令到佢唔喐得？呢啲係啲常見開唔到機嘅情況。